就係圍住呢座山啦。圍住呢座山唱咗50萬yen啊，跟住仲要租車另計啊！而家啊，租車另計，酒店另計。租車同酒店嗰度有25萬yen咯，75萬yen過嚟睇呢座山啦。你計機票啊？咁當然有買私伙嘢，自己買嘢。不過都75萬yen啦，如果計埋機票，未計機票啊。嗱，咁都不枉此行啊！即係開住個門就睇到富士山啦啊！咁的確值得嚟嘅，雖然就辛苦啲，真係辛苦。特別所謂嘅辛苦咧，就係最主要就係你唔熟個環境咯。OK 嘅，坐喺度啦，咁我坐喺度睇到個富士山，正啊！哇！你隨時張床啊，張咩嘅你任你擺啊！因為日本露營咧，好多 campground 咧，佢都任你自己擺方向嘅。哇！正啊！